萬個市民，700萬種聲音，新青年互助委員會，愛香港，所以大聲講，99%，我哋只係其中一把聲。對住嗰1%，我哋一樣大聲，100% 地道，100% 深度，愛恨香港100%。係啦，去到第二節嘅愛恨香港100%啊，依然有 KK 度之外咧，仲有兩位新 DJ 噶。阿林啊，同埋阿貝。係啦，頭先呢，我哋好似都講咗咧，兩位嘅新 DJ 咧，其實雖然都不是真係太過急速嘅一個人啦，但係可能身邊嘅人又好，或者自己又自己都好啦，都唔多唔少都會自己嗰個嘅步伐咧，都有時都會加快咗。咁其實咧，我諗每一個人咧，我諗特別係翻工嗰個情況之下咧，你譬如去搭一啲嘅公共交通工具咧，好多時你會 feel 到嗰種急速嘅程度咧，應該比阿貝咧，可能頭先講緊嗰啲沖涼洗面啊，同埋綠菜嗰種嘅節奏咧係更快㗎嚇。其實我覺得最明顯嘅就係搭地鐵咯，即係大家都即一搭地鐵咧，你唔覺得就成個人好緊張嘅，俾隔離嗰啲人搞到。即係我覺得係可能係就咁你搭扶手電梯咧，你咧好似即係通常都係左企，唔係左就留翻條路，右就企㗎嘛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如果咧你企喺中間嘅話咧，咁咧你即係如果你企喺左邊嘅話咧，你就其實已經好似係得罪晒全世界啲人，啲後邊啲人你飛到好多。咁啊嗰啲聲係啊，咁所以你嗰種壓力咧都相當之大啊！咁其實我諗呢個大都市裏邊成日都會發生嘅一樣嘢啦，即係唔係就係香港啦，即係因為咧我發覺即係其實翻工啊又好咩呢啲嘅鐵路咧，其實都要 assume 你所有人都係要將自己嘅步伐咧加到有咁快得咁快，如果你慢咗咧就會好似嗰日阻住你頭先嘅感覺啦，係咪先？同埋咧唔單止係咁啊，即係唔單止係搭地鐵嗰啲可以留意到香港人有幾快啦，就連食餐飯都唔例外。咁咧就曾經有一個國際嘅調查指出啦，就係話香港人係全球28個地區當中幫襯快餐店最頻密嘅。咁咧受訪嘅500名港人當中咧，就有61% 嘅人咧就每星期就會幫襯至少一次快餐店，部分人咧仲會更加幫襯1至2次或以上添，係直情超越咗呢個發明呢個快餐文化嘅美國㗎，即係威過美國啦，係啦。唉，我成日覺得咧，我哋成日都係想超英趕美啦，但係原來咧好多嘢都唔得嘅，但係咧呢樣嘢我哋真係可以做咗啦。好嘅嘢就超晒。係啦，咁嗱，我哋原來真係打破晒所有紀錄㗎，咁啊快到呢種程度啦。咁啊，究竟呢種快嘅程度咧？頭先我哋都懷疑緊啦，即係當然我哋都會覺得時間就係金錢，所以我哋爭取每一分嘅時間就係爭取每一分嘅金錢。但係呢啲嘅金錢係咪真係咁着數咧？定係好多時都係有另外一方面嘅代價要付出嘅咧？喺信奉時間就係金錢嘅香港，快已經成為香港人做事嘅指標。3個月要學會外語，10分鐘就要剪完頭髮，就連識個男仔啊都要極速約會 speed dating 啊！凡事要求一步到位，追趕嘅心態慢慢就會主宰咗我哋嘅一舉一動。速食文化最終換嚟重量唔重質嘅生活，影響身心健康，引發多種疾病，就好似失眠、便秘、腸胃病，甚至心臟病、癌症等等。城市人嘅情緒容易急躁、煩悶、抑鬱，人際關係冷漠疏離，因為一個快字搞到自己咁，值唔值得啊？我諗咧，頭先聽完之後咧，大家都會覺得呢個速食文化其實真係對我哋身心都唔係咁健康。好大件事咁樣。係又會有精神病啊，又會有呢啲咩人際關係疏離，我覺得聽到我都好驚。我比較緊張係便秘。食多啲生果有幫助嘅。但係都好快咁食，可能都係冇乜幫助，都要慢慢食啲會好啲啦。其實應該會好嘅。咁曾經咧都有個加拿大嘅記者咧，佢就出過一本書叫做《慢活》。咁佢就其實提倡嘅嘢咧，我哋大家都知㗎啦，就係有時要平衡翻我哋嘅生活模式，就係應快則快，應慢則慢。咁其實佢入邊講過咧，其實唔單止係行路啦，可能係講嘢啊、工作啊，甚至可能食生果、食嘢呢啲咧，其實都要跟翻個節奏，唔可以為快而快咯。你快其實未必係對自己好噶嘛，有時都要慢慢去調整翻自己個生活節奏，咁樣其實先係好嘅。咁我又都
絕對同意呢個講法，因為我都係一個慢嘅。咁我就好唔平衡你慢㗎，咁我唔講我自己有幾慢啦。但係咧，我正如我一開頭喺節目裏邊講，我其實我都覺得咧，今日揀呢個 topic 嘅兩位嘅新 DJ，佢哋都係活出咗一種比較平衡嘅一個狀態。雖然頭先你都講可能身邊啦有啲朋友都係好快，或者自己咧即係可能朝頭早都會好快，但係一般嚟講，我諗你哋都應該有辦法去自己去平衡翻，即係一啲咁快咁急速嘅生活嘅狀態㗎，係嘛？其實平時翻學咧都係俾人即係翻學又好啊，啲時間咧都係被逼要去快啦。但當我一放到有得放長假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將所有嘢都會有咁慢拖咁慢嚟做，啲功課又唔使趕住嚟交嘅，咪慢慢分件嚟做啊。但係有時就會坐喺個廳度啊，睇下電視又好啊，嘆下杯咖啡都好。咁如果我唔想留喺屋企嘅，咁我就會約啲朋友就出去咯。但係唔係行街睇戲食飯嗰啲咁罕啊，就係出去去下類似旅行啊，去下郊外行下山嗰啲咁樣親親大自然啊。係啊，因為你頭先你講啦，即係出街咁，你都係好多嘅選擇。但係你出街就係你會做好多嘢噶嘛，因為即係香港交通太方便啦。咁啊，你要做好多嘢咧。食飯行街買衫啊嗰啲嘢咧，全部可以好快咁樣做到。但係咧頭先阿林你出去下大自然啊，行下山啊，其實咧呢個絕對係可以吞翻自己嗰個嘅時鐘啊，同埋個節奏係咪？咁呢個都係一個非常好嘅平衡嘅方法嚟嘅。咁我自己咧就唔會等放假先放鬆嘅，即係如果一得閒咧，每一日我都會可能盡量抽少少時間去調整翻自己嗰個時鐘咁樣。咁我就都會有個習慣，就係如果可能冇乜嘢，即係我同屋企人嘅功課啊、工作量都唔係太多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落街散下步，用咁好啊？係啊，用1個鐘頭時間咁調整下自己個速度又好啦，或者可能成家人傾下偈咁樣都好。咁其實我覺得咁樣都幾好，因為我屋企樓下咧有好好風景，係海景咁樣咧，都可以 relax 下自己。咁我有一晚咧就好深印象嘅，就係當我落到去啦，咁散步嘅時候，咁我就抬頭望一望個天，哇！好多星星喎，係即係唔係幾粒，可能都有成30幾40粒嘅。咁我覺得我嗰一刻真係覺得好靚啊！即係可能我哋平時即係如果我哋即係生活節奏得咁快嘅時候，我哋根本就唔會停低抬一抬頭，哇！原來自己附近嘅嘢唔使去到南丫島啊，去到離島，其實都已經有咁靚嘅大自然可以俾你欣賞噶咯。咁啊嗱，呢個都相當之好嘅提議啦。我覺得咧，香港人咧其實就係 keep 住自己咧要好忙啊嚇，好快啦，好忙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咧，譬如翻到屋企咁，可能即時我要睇新聞啊，睇好多資訊啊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好趕時間係去希望咧可以追翻晒所有劇集啊之類咁樣。其實咧，會唔會嗱？譬如我唔知你哋有冇呢個習慣，我自己咧即係翻到屋企咧，我有時咧都真係會開電視嘅。但係我哋開電視嘅時間咧，我都會相當短嘅，可能開半個鐘度啊。然之後咧，俾自己熄咗個電視，然之後咧唞一唞，因為咧喺呢個唞嘅過程裏邊咧，其實你好似都真係調整緊自己啦，同埋好多時咧，你真係應該要俾一啲空間俾自己去睇下書啊，或者係休息啊，聽下歌咁樣。咁呢一個亦都係相當好嘅一個嘅休息嘅方法嚟噶嘛。咁另外我諗會唔會喺都市裏邊咧更加重要嘅一樣嘢，就係暫時嚟講將自己同身邊嘅人一個聯繫咧，將佢斬斷，佢會更加好咧。我會㗎，因為一放學翻到屋企咧，我又埋電話掉一邊咯。冇人揾到我咯，啲朋友屋企嘅電話咧，我唔係即係唔會俾朋友啊嘛，就係得親戚嗰啲先有啦。咁我就可以同外間斷絕咗來往咁樣啦。咁我又覺得咧，學校成日都見到你翻到屋企又要同你傾電話，咁做乜嘢？咪掉埋個電話喺側邊唔理咯。嗱，頭先我哋講咗少少呢啲嘅 tips 啦，咁希望每一個朋友仔咧都可以即係嘗試一下。如果你真係未試過嘅話，咁但係正就係好似頭先阿貝所講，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哋好快好急速咁希望咧攞到最多嘅嘢，得到最多嘅嘢，但係調翻轉咧，其實我哋可能因為咁快咧，其實我哋忘記去欣賞自己，原來好多身邊已經有好正嘅嘢噶啦，唔需要我哋咧要好快咁去鬧嘅，其實原來身邊滿天都係星星，你都可以享受得到嘅。